家旅為食團帶大家嚟老街冰室度食早餐，唔好要我等位啊！入到去見到啲佈置都好懷舊，好有港式嘅風味。佢個早餐時間係9點至11點，大家慢慢睇，選擇都唔錯。佢有個醒神下午茶，2點半至5點半，都好多嘢揀喎。有冇人食過啊？話我知啊！嗌咗個 B10，我就揀咗 A 火腿奄列加牛油方包沙爹牛肉米粉。佢個沙爹牛肉啲牛肉呢，就係偏柴嘅，有葉嘅，所以都重味。沙爹呢，就唔係好重咯，佢係偏鹹咯，我只可以話。米粉就一般啦。麵包咧就夠腍嘅，等我篤俾大家睇。但係我發覺真係牛油，係咪走健康呢？所以我發覺好多地方呢，真係好孤寒嘅啲牛油，我實在太唔健康啦。個火腿奄列啊，等我切俾大家睇啊。火腿呢都算多嘅，不過可惜個蛋呢就真係太淡啦，佢冇嗰種煎奄列嗰個燶燶香香味啊。都係嗰句啦，又係好健康版啊。嗌咗個 B9 煎雞扒1丁，佢個麵身就白啲啦，好似未煮得透咯。啲雞扒唔錯，煎得好香，個味係偏鹹，但係惹味嘅。佢個肉身係 juicy 嘅，佢唔柴，同埋都幾多塊。佢個奶茶呢就偏稀啦，唔夠奶。個茶身佢有嘅，不過唔係我中意嗰種港式嘅味咯。總括嚟講呢，服務係唔錯嘅，環境都好坐，食物就一般啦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